冬菇。有年糕，有萝卜仔啦，哎呦，俾啲你。夾翻佢。这个小径深处，让渔夫擦脸看着，在担心它会受热，便请不下，让它穿着圆块在火架上蒸煮，然后用水来克，仿佛在也面临着诸多挑啲豬肉乾喎，呢種係應該係用炭嚟燒啊。豬頭片㗎啊！去買翻豬，個老表買翻。嚟，進口新西蘭6斤啊10年、20年，有皮血、汗血那種。嗰啲啊，成咁多㗎，跟住個機換嘅呢都係谷。最好㗎啦，大腸濕熱係嘛？佢有啲係有啲。番酸水啊！13蚊，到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高明金錢街呢度咧，就好多美食嘅。又健康呢啲，冬菇有年糕有蘿蔔仔3個餡。哦，冬菇。呢個咩啊？呢啲係冬菇嚟嘅。冬菇。有年糕有蘿蔔仔啦，哎呦，俾啲你。夾翻佢，你知咩好食啊？年糕。年糕。蘿蔔仔。蘿蔔。係啊，嗱咧，食慣以前入嚟做嘛。係啊。高明呢啲角仔係好有名㗎，係。呢個係蘿蔔嘅，頭先有蘿蔔啦，有蓮藕啦，同冬菇嘅。呢個蘿蔔好甜。5蚊3隻啊！係啊，好靚㗎啦。你先趕時間係咪？喺度打包㗎係嘛？3蚊一塊。唔使錢嘅，呢度啱。轻柔的毛巾擦拭着孩子的笑脸，走回大连半夜里一直不停地为女儿驱赶晚餐。他身处深山，生活条件有限，他轻轻按下打火机底，虽然简陋，却是他并不追求食物的美味，而是注重营养和饱腹感。在这样的为了满足乖宝的口味，阿莲不得不动用储蓄买了乖宝最爱的大米。乖宝对大米那自带的清香味喜欢的紧，每回都能乖乖地吃完一碗。每当想到女儿那么小，牙齿都还没完全长好，都好笑。当他们一起吃，食片頭雞啦，呢兩死都食片頭雞都係。都说女儿像妈妈，人快1年不见，独自在外居住了这么久，阿莲有时也会深深地想念阿超，那种思念如潮水般涌上心头，让他的心窝疼。尤其是当他看到女儿的时候，女儿那酷似阿超的鼻眼，更是让他的思念愈发浓烈。他默默地准备着饭菜，长长地叹了口气，眼中闪烁着一丝无奈和感伤。阿莲知道生活并不容易，她必须坚强地面对一切。她要照顾好乖宝，让他健康快乐地成长。尽管心中有着无尽的思念，但她会将这份情感深埋心底，用自己的努力和爱为女儿创造一个温暖的家。阿莲将米饭小心地放在火架上蒸煮，然后转身回到用水处，继续处理着竹笋。她慢慢地剥去竹笋那厚厚的外壳，仿佛也在剥落自己心头的层层愁绪。她专注地清洗着竹笋，希望能在这简单的劳作中暂时忘却烦恼。她轻轻地将竹笋的外皮剥开，看似简单的一餐一饭，都蕴含着她对家人无尽的关爱。无论生活有多么艰难，她都会坚定地走下去，为了女儿，为了这个家，为了那份深深的思念与期盼。在这片青山绿水间，阿莲的肩膀是守护着这个小小的家园，也守护着内心深处那份最珍贵的情感。天气逐渐炎热，山里的温度也随着太阳的升起越发燥热。阿莲看
着在一旁玩耍的乖宝，担心他会受热，便轻轻地将他的衣服脱下，让他穿着凉快的衣裳。看着乖宝白白胖胖的长，所有的付出都变得值得了。阿莲回到火堆旁，打算将煮好的米饭盛在碗里。他只有一个简陋的小锅可以煮东西，所以只能先将米饭煮好，然后空出小锅。被层层笼络的帐子，但也面临着诸多挑战。撑起一片在这清晨里，思绪渐渐平稳。哇，你记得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高明嘅河城市場，咁入到嚟咧就見到一排嘅湯料店。呢個係高明一個比較熱鬧啲嘅市場。啊！呢個時候賣羊肉啊！有新鮮清遠雞、文昌雞、雞髀雞翼15蚊，雞髀雞翼15蚊，雞殼3蚊一個。清遠雞、文昌雞、雞髀雞翼15蚊，雞髀雞翼10遠雞、文昌雞、雞髀雞翼15蚊，雞髀雞翼15蚊，雞殼3蚊一個。籌住啲咩？俾啲料酒過水咧，之後俾啲薑片，之後再兜一兜佢，之後再煲湯啊，好靚噶啦。11月就開始有呢啲臘腸啦，呢啲臘腸，陽山農家放養土豬，靚啊！呢啲豬臘腸啊，生晒嘅。臘肉係白色嘅臘肉係冇放豉油嘅喎，係咪？係啊。就咁生晒啊？係啊，用鹽生晒啊。用鹽嘅，哦，第一次見到。陽山臘肉啊！唔係用豉油嘅喎，係用鹽嘅喎，係陽山清遠陽山啊，係清遠陽山嗰邊啲特產喎，係啊，犀利！幾錢斤嘅呢種？58啊，又係唔同。都係水果啦，柿子。用柿子曬出嚟嘅嚇。冇怕啦，跛曬啲嘛。咁紅嘅呢種嗬？係啊，好似咁紅嘅。佢可能係生晒㗎係嘛？啲大紅柿細㗎嘛。大紅柿。大紅柿啊！大紅柿，哦。哇，係啊，佢點解咁紅？冇怕啦，啲大紅。得碌咧嚇15蚊斤。佢可能唔一樣嘅品種。係啊，唔通唔係一樣。買呢個叫大紅柿啊嚟試一試嚇，一個大概係2個半到嚇，唔平㗎嚇，大紅柿啊叫做，好甜，嗰老細話唔澀，即係唔澀啊，好甜，係唔澀啊，粉葛。金錢街呢度咧，就一個河城市場啊，係本地一個比較大嘅市場。有米豬肉佬話咁多嗰啲臘腸，
好多臘肉、臘腸啊！誒，我第一次見到人哋曬啲咁嘅豬肉乾喎嗱。係啊，嗱，你啲真係唔食嘅先啊。啊，好靚啊！咁樣嘅。今朝個人攞200幾蚊啊！哦，嗱，你啱啲袋都喺度。啲豬肉乾喎，幾錢斤嘅呢啲啊？35。呢種係應該係用炭嚟燒啊。唔係炭，係電。係電爐燒啊嚇！依家都係咁噶啦。哦，網燒啊，係啊嗱，唔單止新加坡嗰邊先有噶啦，你依邊都有啲咁嘅生曬豬肉乾啊嗱。啊！啲頭皮都好靚㗎。頭皮啊，呢種係頭皮。好香㗎嗱，好香㗎。啊。頭皮真係好香啊！你聞咗幾香？哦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到有啲咁嘅，好香係嘛？聞佢覺得好香。豬頭皮啊！有啲攞啲前甲咯。前格啊，哦。嗱，你啲係前甲嚟嘅。哦，呢個就前格啊，燒嘅。哦，啲豬肉。呢啲係前甲。買兩三塊買靚女，仲有嗰啲冇。買呢種好唔好啊？買呢種啊？買呢種都好。清遠洋山嘅。係啦，清遠洋山嘅土豬， 6蚊。你聞下佢啊，又香。即係要嚟點用嘅，你一般要嚟點煮嘅？乜嘢？要嚟點煮嘅你哋啊？即係咁啊，焗飯就得，蒸就得。買塊翻去試下先得。係啊，第一次你試下個好食嘅。就呢塊啊，啊。嗰塊靚嘅，我呢塊我都拿。呢塊係咪？好，就呢塊。多啲靚嘢嚟。好嘅，好嘅，多謝。35蚊斤11蚊，哦咁啊平過豬肉喎，11蚊。胡椒臘腸喎，真係。係啊，黑椒臘腸啊，好食啊。未食過。40蚊斤係嘛？呢啲啊？係40。哦。胡椒臘腸係嗰種麻辣，國家嚟嗰種麻辣啊！仲有一種麻辣嘅添，哦。咦，品種好新奇喎呢種。我哋用啲臘鴨髀、臘鴨渣。哦，臘鴨啊。有兩型。啊，芬姐呢度。頭切尾嘅，冇味嘅。切頭切尾啊！豬肉。牛肉38。我見過最平嘅牛肉咧，就係順德佬嘅，20幾蚊斤嘅。誒，高明嘅水產市場都好旺下喎。啊，耶，相機仔。佢淨係要條魚骨，你同佢起條魚骨出嚟。哦，咁樣，魚骨煲粥啊！我就係咧，我見到佢就，我以為佢起魚肉添，點會起魚骨？選擇啊！犀利！
啲啊！水庫噶嘛，水庫魚嚟嘅，唔係飛入埋去。你啲好啦，大條啦。呢啲賣到幾錢斤啊？水庫魚啊？誒，問下問佢兩句。哦，你冇同佢講價嘅。好辦法，講得得。多啲喎，12啊！哦，咁大嚿先12，呢啲唔係水庫魚係嘛？咁大嚿先12水庫魚。咁啊上個市場係咩魚都係咁賣㗎啦，係嘛？咁啊係。我睇個樣就靚啦。開嘅冇5蚊雞佬咯。新啊，俾人啊！開2啊，開3。可以。咦，你咁大嚿先係10幾蚊？佢賣翻出去，個老表賣翻出去香港。喺呢度買出去啊？香港點同呢度？咁咪係一個揾食容易啊！你消費係攞個高工資，呢度低工資低消費。我幫你全程影相。影下佢。唔使斬啦。靚你嚟。一斤咧食埋粉同我斬細嚿㗎。哦，今日全羊翅喎。呢嚿好食啊，平姐。邊嚿啊？嚿啊，你信我。哦，好，咁我呢斤係同人哋買嘅。好食過呢嚿啊。哦，好。即係交貨嘅咧？係。即係真係日日買嗰個。係啦，真嚟買嘅又得啦。好平啊嘛。哦，好。兩條好，3條好啦，斬細嚿啊。薄啊嘛。我呢條食嚟同佢做廣告先得㗎喎，知道未？火龍果1蚊一個，好大個啊，係啊。新鮮嗰啲就7蚊斤。各式嘅水果啊！呢邊咧就係河城市場啦，係高明嘅。我見到好多人賣臘肉、臘腸嘅，臘鴨都出咗嚟啦，臘鴨髀啊咁樣啊。有糖啊，有糖啊。秋風起食臘味啊啦，全部賣臘肉、臘腸。好旺啊！呢個市場啊！秋風起食臘味，臘鴨一隻15蚊喎。係15蚊隻鴨講啲都唔信，咁佢仲要幫佢曬埋。而家唔食咁嘅我。15蚊啊！味道一流，絕不口外，先流。來，揀啦，30蚊一斤。15蚊好多謝叔哥隻料㗎，叔哥好。臘肉30，3蚊嘅，來3蚊嘅，3蚊嚟14蚊3蚊啊，叔。來，睇冇睇。到金黃嗰隻咧，佢加咗流嘅，都冇加流嘅。知道乜嘢味啊？嗰邊點原因㗎？
鱸魚乾20蚊斤，係啊。話佢叫進口新西蘭6斤啊，150蚊一兩啊，一兩啊係。15蚊斤啊。打一次嘅。薏米餅，小米餅。第一次見到啲小米餅喎，係啊。然後通過過嚟試下個免費試免費嘅係呢個包就先健成招牌。健康綠色食品炒米餅，純天然健康純天然健康雜糧餅啊，呢個叫做係。純天然健康綠色食品炒。好最好香啊！純天然健康綠色食品炒米餅。綠洲鐵鑊98呢個。全廠家電用器均能按出廠價還電，以舊換新。凡家裏有舊爛家用電器嘅朋友，本期都可以換取一台全新。不管你痛了5年、10年、20年，有皮癣、汗癣那种，背面癣、手足癣，痒那种啊，很快的痒那个，啊，你试到好用了，到时候上网买也可以，啊，打電話快遞也可以的啊，沒所謂的，過嚟試下大哥。唔信你過嚟試過啦。頂堂啊！我哋攞呢啲全部啊，都係質量。而家街邊好多嘢賣啊，啲咪真假。你要睇下嗰啲有冇出過水啊？你聞下嗰啲味道有冇溫硫磺啊？咁樣啊嘛，哦，冇落硫磺就有嘅，但係我見到有啲都好靚，35蚊斤。30。啊？呢啲靚雪梨乾嚟㗎。靚雪梨乾。人哋冇出過水啲，冇拖過水，冇溫硫磺嗰啲啊，成本好高㗎，你知冇？冇。你哋睇貨，人哋啲人而家好識貨㗎。出水啊？佢係有啲拖水嚟曬，係冇乜味㗎啦。咁樣啊？係啊，佢有你哋睇貨先得嘅，唔係話睇價錢。有都有，但係。佢有啲15蚊一斤都有。應該差唔多，同呢種差唔多，但係佢嗰種乾啲嘅。乾啲就係冇就係拖水咯。呢啲就冇壓片嘅。咩壓片啊？壓片就係出水咯，就係壓過嚟咯。好似啲即係好似食蔗食咗啲汁去啦。你點知佢有冇壓過啊？咁咪佢都唔同嘅咯，你睇呢啲邊都唔同嘅。啲邊唔同啊？係啊，人啲雞翅啲味都唔同，啲味甜嘅。佢壓得好大片噶嘛，好扁噶嘛，壓得揸水好扁噶，冇咁咩㗎，冇咁硬。佢啲邊就冇咁咩咯，嗱呢啲壓到呢啲地方好扁㗎，係咪？佢實際佢都唔係好平嘅啫，你知啊？你睇啲嘢唔一樣嘅。睇質量啊，睇質量。溫硫磺嗰啲啊，溫兩硫磺哦，溫兩硫磺佢就好靚㗎啦。嗱佢就冇話呢個色咁嚴色咁灰，咁香嘅。你聞起身有啲味係普通甜嘅。但係嗰啲冇染色啊，你翻去浸咗之後咧，佢啲水唔會紅嘅。係啊，你浸咗佢有紅色嗰啲，而家啲擺啲鋪都識㗎啦。啊，咁樣。啊，啱紅嗰啲溫硫磺好犀利㗎。哦。嗱，我哋係啊，紅嗰啲就係染色啊，或者溫硫磺犀利咯。零下幾指啊？嗱，你咩百度佢會教你㗎啦。嗱，呢度長㗎嘛，呢個嘴。你咁先進嘅你？呢個嘴啊，我哋做呢啲藥材做幾多年？我喺藥材公司做嘢㗎啦。哎呀，唔敢去買啦咁講。
買衣服，係啊，好唔對版嗰隻，我話咁平啊買，上當啦買，佢烘乾廣西嘅桂圓，烘乾嘅都係。烘乾佢用荔枝木烘嘅喎。唔係嘛？係啊，你食一粒啦，嗰啲味道唔同㗎。嗱，你如果係食嗱呢啲咧用個機烘嘅，呢啲係江州龍眼，江州龍眼都好出名嘅，但係嗰啲味道係唔同嘅。廣州龍眼啊？廣西嘅仲靚，廣西嘅叫桂圓，你可以試一粒啊！你試一粒落，佢有柴火啲煙味嘅，食起身呢啲咧就冇咁易上火啦。有個心血可以補氣血啊，補肝腎咧你就用呢種。呢啲咧就係一般嗰啲，呢個都係高州龍眼。高州龍眼你聽過啦哦，好出名㗎。佢食起身咧，呢啲用個機烘嘅，啲味道唔同嘅，完全唔同嘅。呢啲就貴少少，但係我哋都唔會話賣好貴嘅。係識係你唔使你講㗎，佢自己識㗎。好似啲杞子喎啊，你濕氣重咗啲。難得呢啲雜貨鋪經營，係啊。啊！我哋19嚟新恨啊，啱嘅。新恨啊，生蛇啱。生蛇嘅。生蛇都得嘅。叫做咩嘅？我哋叫九脷葉啦。九脷葉。係啊。生蛇都得。生蛇仔啊，俾包料俾咁邊嗰種啊仔。呢隻係咪老虎脷？係啊，又有老虎脷。老虎脷。係啊。我哋做咩用嘅？生蛇又得，新恨啊。點賣嘅呢啲啊？2蚊啦。2蚊一隻啊？係啊。即係生蛇得嘅。得嘅。最好就放啲米落去一齊煲啊佢。係啊。要最好嘅，我話你聽啦。2蚊一斤佢哋。最好嘅。最好㗎啦，大腸濕熱係嘛？係啊，好大腸濕熱。頭啦。辣啊！辣鹽頭。係啊，好大腸濕熱啊，腸濕熱啊，最好嘅。哦，咁呢就有幾個阿婆喺度賣嗰啲藥材，好多啲草藥。絲瓜嚟㗎喎，係嘛？你做嘢啊？等下11點會上班啦。我等下11點啦。係啊，我做嘢啊。做嘢嚇。咁咪點啊？揾多啲錢啦，細省。一條6蚊啊，買條翻去省下鑊啊！甘蔗汁。佢有好多㗎，啲嘢都好好食㗎。嗰啲肉都可以食嗎？可以食㗎，好好食。椰肉可以食。香甜㗎。呢肉。都好啊，啲肉得啦。哦，佢有啲係。唔係，你試下度肉，試下度肉。佢有啲係有啲味嘅。佢有啲。呢度肉，你試下呢度肉，好香甜。嗰啲炸蔗汁要用批皮嘅，係。係啊，批皮乾點啫。新鮮炸蔗汁批皮㗎，係啊。
啊，佢呢種甜就唔係嗰種死甜啦，呢種好嘢，8蚊一支。呢個金錢豆奶店咧就好多啲傳統美食嘅。即係比如攞個粉，你可以不碟排骨咁噶嘛。哦，咁樣。你可以加番酸水。番酸水啊！即係食啲咁樣嘅時候。豆漿好濃厚啊！啲豆漿。試下佢啲竹糕粉就咁豉油嘅係。我呢度，我哋唔夠膽俾咁多，有啲食得好淡口味嘅，即係唔夠你自己可以加。用啲排骨汁試下。因為直接係啲豉油油會好入啲。係啊，要俾多啲油。豉油油一定要夠實。你落去粉啊！好。咁高明一道美食咧就瀨粉啦。嚟到高明咧就要試下。高明啲瀨粉咧好有特色嘅，佢加入咗好唔同嘅材料啊，有薑，仲有後菜，咁你加咩？加牛腩又得，加其他嘢又得。咁我就魚鬆，有啲魚鬆好特別啊！咁高明瀨粉咧，佢打注重嘅就係湯底啊，我上唇了。你是北方人？是。我看你吃这么多辣椒。贵州的。呢度一碗，係一碗啫。13蚊，13蚊，13。呢個你嘅係咪？呢個唔係，就呢個。你嘅，得啦。呢啲係咪牛肺啊？呢啲牛肺啊15蚊。呢啲係咪牛肺嚟嘅？呢啲算15蚊嘅呢度。呢個啲咩嚟㗎？牛蒡。係西洋菜。有兩個頭俾你先啦。西洋菜咧，小胡仔。幫我計數啊！我西洋菜咧，冇㗎。2蚊麵啊！呢個7蚊，70，14。唔嗰度啊？哇！23蚊。今日全部23。
西洋菜碗菜，菜佢倒就係。有㗎，佢哋兩個加個腐竹㗎。一個麵一個。幫我加一個腐竹喺度。哎呀，唔係啊！幫我攞多隻收過嚟。我唔係喎，飯薯粉一個麵啊！係啊，4個碗一個西洋菜，一個番薯葉打包，加其他。阿姨俾個碗我先好嘛？好啦，有道理有道理。唔得嘅話，我自己搞掂啦。太晏嘅話，我就自己翻去搞掂啦。薯粉麵啊喂，俾個薯粉麵。呢度。今晚多嘅，俾多個碗我先啦，我要講嘢。三蚊嘢啫嘛。啊啲牛雜，牛雜好靚啊！一日賣咁多啊？仲有喎，好多咩？呢度啦，硬爆面。牛筋，哦，牛筋喎，呢個西洋菜啫，哇！我應該入啊，冇入啊。打邊爐唔使浸水嘅。